要去揀葡萄酒呢，其實係一件比較難嘅事嚟嘅，因為我哋睇 wine label 嘅時候呢，好多都要睇唔同嘅字先會學得識。咁所以呢，呢一部分呢，就準備咗一啲 wine label 術語去話俾大家聽，究竟點樣去睇個 wine label 去揀你自己啱口味嘅葡萄酒。第一 part 咧，好多嘅葡萄酒咧都係歐洲嘅葡萄酒，咁佢哋咧都係會以產區嚟命名嘅。我哋之前嘅堂咧已經係學過一啲提子品種啦嘛，所以咧我哋就要配搭翻佢哋，咁去了解翻究竟呢啲葡萄酒咧係咩味道嘅。第一個咧就係 Champagne 啦 ，Champagne 就係用 Chardonnay 同 Pinot Noir 做嘅法國氣泡酒嚟嘅。Sparkling wine 咧就唔可以叫做 Champagne， 因為 Champagne 係一個地方嚟嘅。咁我哋就會話 Champagne 咧係一個 dry style 嘅葡萄酒啦，擁有好高嘅酸度啦。咁呢度咧俾多少少資訊大家，就係佢係處於法國嘅北部嘅，即係靠近巴黎嘅地方，所以係比較凍嘅，所以做到個葡萄酒咧就會比較高酸啦。而好似日本人咁樣啦，日本人咧其實係非常之中意飲 Champagne 嘅，因為咧佢係有浸泡過酵母，咁嗰個酵母味咧係非常之似日本講嘅 umami 嗰陣鮮味嘅。This look okay, but look too healthy. Where your MSG? You don't use MSG. How to make good egg fried rice? This is just white people egg fried rice. MSG is the king of flavor. 呢個 PowerPoint 入邊寫嗰啲麵包啊，嗰啲咁嘅味呢，其實就係嚟自嗰個酵母噶啦。咁好多我哋做澳門 F&B 嘅同學仔啦，佢哋都會清楚嘅。如果一個日本嘅客人嚟到去食日本餐嘅話呢，佢通常呢就會 recommend Champagne 同埋 Sake， 因為大部分嘅日本客人，特別係年輕嘅一代呢，都會 prefer Champagne 多過 Sake， 而唔係話好似好多市面上話啊，好多人會飲 Sake 啊，日本人一定飲 Sake。跟住就係 Sancerre 啦，呢個呢就係法國嘅白酒啦。Sancerre 嘅特色呢就係用 Sauvignon Blanc 做啦，咁我哋學過 Sauvignon Blanc 就係有青草味啊，有高酸度啊，同埋唔用木桶陳年啦。咁其實呢啲特色呢，你配落去小炒嘅大部分嘅菜式咧都係非常之夾，因為小炒係油膩噶嘛，咁我哋有比較高嘅酸度啦，同埋小炒好多時候咧，我哋都會加葱啊，加各樣嘢去令到佢感覺上係清新啲嘅，唔係太油膩。咁佢 Sauvignon Blanc 咧又有呢個青味，所以咧 Sancerre 啊，甚至乎我哋講話之前提過嘅紐西蘭葡萄酒咧，大家都係非常之中意愛嚟配小炒嘅。Chablis 千祈就唔好讀 Chablis 嘅，因為法文嗰個 S 音咧係唔多讀嘅，係好少嘅 occasion 先會讀嘅啫。我幾驚你唔記得啊！嗱，呢度一千。唔該晒。不過咁，頭先救你一鑊，扣你500。吓？咁都扣500？ Chablis 咧就係用 Chardonnay 做啦，因為佢天氣比較凍嘅關係咧，就係帶有高嘅酸度，同埋因為咧佢個果味唔係咁多嘅時候咧，係唔想用木桶去整佢嘅。如果唔係咧，就係木桶味過多壓住晒葡萄酒好清爽嘅特徵噶啦。最得意嘅咧就係傳統上咧好多老師都會講 Chablis 係配生蠔嘅，不過我係好唔中意咁樣去配一啲好 classic 嘅嘢，咁冇乜意思噶嘛。我哋應該係熟咗嗰樣嘢再去玩。咁我哋試過有一次玩咧，就係買咗咕嚕肉喎，咕嚕肉咧就去配呢個 Chablis， 呢啲同學就發現，咦喂，真係幾得喎，點解嘅？食落嘅時候就發現係，因為咕嚕肉係炸噶嘛，跟住又甜甜酸酸，加上 Chablis 呢個酸度嘅時候，就會令到嗰個油炸味係冇咁勁，而又唔怕令到咕嚕肉我哋食完嘅時候咧，成口都係甜酸醬。點解？點我就會咁好味嘅叉燒飯？我哋係成班點算啊？非常之好，同埋一個好創新嘅 food pairing， 大家都可以試下。好啦，到 Burgundy 啦 ，Burgundy 咧有分紅酒同白酒啦。Burgundy 白酒咧就係 Chardonnay 做噶啦，好多時候咧就都加木桶嘅，但係有啲酒莊就唔加啦，要視乎佢點樣啦。如果你哋購買嘅時候咧，就要去睇下嗰個 sales 話俾你聽佢加咗幾多 percent 嘅木桶啦。咁如果係加咗多啲木桶嘅話咧，個 body 就會重少少啦。咁如果係冇咁加木桶咧，就有啲似 Chablis 嘅。不過整體嚟講，因為佢氣候比較暖嘅關係咧，啲果味就會比較成熟嘅。如果講到香味嘅話咧，就係一啲檸檬啊、蜜桃啊，甚至乎可以係再南部少少嘅 Burgundy 咧，就會去到菠蘿啊啲等等嘅熟成嘅果味嘅。Burgundy 嘅紅酒啦 ，Burgundy 嘅紅酒係我最中意啦，同埋我最用心去研究嘅葡萄酒啦。Burgundy 嘅紅酒咧，全部都係 dry style 嘅，未飲過係甜嘅，除非有啲 crazy 嘅 winemaker 我未飲過嘅啫。咁因為佢係一個薄提子皮嘅葡萄品種嚟嘅，所以咧佢個酒體係輕少少嘅。因為薄嘅提子皮啦，同一個關係，所以咧佢嘅單寧都低少少。但係咧佢喺一個凍嘅地方度生產嘅，所以酸度咧就會比較高少少啦。香氣咧我哋就會講話多啲紅色生果嘅味道啦，包括 raspberry 啊、cherry 啊、strawberry 啊等等啦。當去到暖少少嘅地方啦，或者個葡萄田比較好少少嘅時候咧，佢有相等嘅果味。winemaker 好多時候咧都會加少少嘅木桶嘅。咁就可以令到個葡萄酒多啲複雜度啊，有唔同嘅甜香料味啊，
咁呢就會令到個葡萄酒比較 complex 同埋耐飲噶啦。咁我哋講到開頭話要睇 wine label 啊嘛，喺葡萄酒上面呢，佢就會好似喺左邊嗰張相咁寫住 Bourgogne 其實呢就解 Burgundy 嘅葡萄酒。咁佢唔會話俾你聽係白酒定紅酒嘅，所以呢，你就要留意清楚佢嘅顏色係點啦。到波爾多啦，波爾多呢係法國啦，大家都非常之清楚啦，咩82年那區啊，呢個就係波爾多嘅產區嘅。通常呢就係 dry style 嘅，冇係話甜嘅。酒體呢，你要 depends on vintage 同酒莊，有陣時係重身啲，有陣時輕身啲。聲稱呢就會話係黑色生果味比較多，不過呢個都真係 level 1嘅 level 嚟嘅。你如果讀得深少少，你會知道有一啲呢，佢中意做啲紅色生果味嘅，有一啲又中意有 mix 嘅咁嘅感覺。咁啊要視乎唔同嘅酒莊啊、同年份啊、同釀造方法等等嘅。有一個雪松嘅味道，其實雪松嘅味道呢係一個木桶嘅味道嚟嘅，係特色波爾多葡萄酒嘅味道嚟嘅。你喺 Burgundy 係揾唔到呢個味道嘅。呢度嘅葡萄酒呢，就係用 Cabernet Sauvignon 同埋 Merlot 而混合而成噶啦。有陣時候就 Cabernet Sauvignon 多啲，有陣時候就 Merlot 多啲。詳細呢，你就要去學 Level 2去了解下究竟呢個葡萄酒係邊條村落嚟嘅。咁每一條村呢，都會有佢嘅特色，就會知道邊個係多 Cab 啲，邊個多 Merlot 啲噶啦。第一個部分呢，你可以睇到嗱，譬如好似最左手邊嗰個啦，如果係啲 Champagne 呢，佢嘅 Wine Label 呢就會寫住 Champagne 呢個字嘅。譬如第二個啦 Sancerre Sauvignon Blanc 做噶嘛，咁你會見到 Sancerre 呢個字。如果你喺 Wine Label 見到呢個 Sancerre 嘅字呢，就等於用 Sauvignon Blanc 做噶啦。所以呢，我哋係要識得去睇佢嘅。如果唔識得睇呢個 Wine Label，你去買嘅時候呢，你就唔會知道佢係 Chardonnay 做啊、Riesling 做啊，定係用咩提子做，咁你就更加冇可能知道佢係咩味啦。好多時候呢啲消費者呢就會望下，呢個酒樽幾靚啦，買下試下。當佢唔識睇呢部嘅時候呢，就係因為會咁樣而中伏噶啦。好啦，第三支啦，就係 Chablis 啦。Chablis 呢就係我哋啱先講，我啲同學好得意去玩咗咕嚕肉噶啦。其實我好 encourage 啲同學去做啲咁 crazy 嘅 idea 啦。咁啊 Chardonnay 做噶啦 ，OK。所以我哋識得睇 Chablis，我哋就要知道用 Chardonnay 做啦。第四支啦，寫住 Pinot Noir Bourgogne 喎。咁呢個好好啦，呢個酒莊佢有擺咗 Pinot Noir 呢個字喺度。但係如果我哋見到 Bourgogne 呢個字，Bourgogne 而冇寫係用咩提子做，你望到佢係紅酒嘅話呢，99% 都係 Pinot Noir 嚟噶。咁我哋要咁樣去認清。咁 Pinot Noir 有咩特色啊？薄皮嘅提子啦，單寧冇咁高啦，跟住呢就會係輕身啲嘅感覺嘅。好啦，臨尾嗰支啦，寫住 Château Latour 啦。其實呢，如果睇深少少呢，你就會知道一個波爾多嘅葡萄酒，咁就係用 Cabernet Sauvignon 同埋 Merlot 去混釀造成噶啦。如果你睇到呢度段片應該有少少幫到你，想睇多啲學葡萄酒嘅內容，記得 follow 埋我嘅 IG 同 Facebook， 喺嗰度我會寫多少少補充嘅內容幫大家。如果你想支持我繼續做廣東話內容，麻煩幫手撳個讚、訂閱或者留言啦，真係好重要噶。想更有系統咁學，可以去 Patreon 嗰邊揾我哋。Level 2同 Level 3都會有點樣運用知識去買酒嘅影片。Level 3呢仲會額外有雞精班幫大家容易啲 target 嘅考試。另外，我哋仲製作緊一套唔使死記、實用性高、同朋友買酒都可以玩嘅課程，會放喺最高級別嘅會員入邊嘅。Patreon 嘅好處呢，就係唔使一次過俾大嚿錢，你學完考完幾時想停都可以嘅。所有 IG、Facebook、Patreon 嘅連結都喺下邊。多謝你睇到呢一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